正啊！呢個哇！呢個弟兄好得喎。我叫梁希賜，一個24歲想去中東宣教嘅 Z 世代。我想拍呢條片，好想分享我自己嘅故事，到蒙召，到入神學院，甚至將來我嘅計劃。希望我呢一個萬分之一嘅 Z 世代嘅見證故事，可以成為教會嘅祝福，使到教會更加認識 Z 世代，同埋同佢哋一齊同行。我哋可以一齊攜手咁樣去進行耶穌俾教會嘅嗰份大使命。盼望我哋喺呢一個世代裏邊做好我哋嗰份去見證。如果要回想我嘅童年，我諗我最大記憶就係當我身邊所有嘅朋友都去玩唔同嘅遊戲，玩一啲小朋友都會玩嘅嘢嘅時候咧，我就好期待落去我屋企樓下嘅海邊，攞個魚鈎穿起嚿蝦，穿起個油炸鬼，然之後就擺落個海度，見住啲魚咧一窩蜂咁樣圍晒去嗰個魚餌裏邊，跟住就一戳就會一紮魚就會喺個鈎裏邊，咁啊去1-2個鐘頭咧就會收穫滿滿嘅泥鯭。咁然後咧我哋就會攞啲泥鯭翻上屋企，就會剪嗰啲有毒嘅魚刺啦，剪咗個魚肚啦，咁就會攞去煲粥噶啦。咁我細個屋企都係開餐廳，所以好細個就會釣到呢啲魚都會自己整。然後好記得就係每一次整都係好開心，同埋好期待食嗰一啖好好味嘅泥鯭粥。而我都好記得喺屋企，我屋企都係開餐廳嘅。而另外一個講起我嘅童年，就會係另外一個講起我自己嘅童年，就係屋企係開餐廳嘅。咁所以咧，我就細個就會喺鋪頭度周圍走啦，大家都好認識我啦。好中意入去幫手畢飯餸。咁啊，但係每一次咧，喺鋪頭度幫手嘅時候，都心念念咁樣好想入個廚房裏邊，因為見到我嘅親戚，特別係我嘅表叔喺裏邊攞住隻鑊，跟住喺度炒餸嘅時候咧，再加埋嗰啲鑊嘅嗰啲轟轟聲咧，我就好興奮，同埋我記得嗰個畫面仲係好有心，好入心。到今時今日，我仍然係好中意一個中式嘅鑊喺度炒下嘅嗰種感覺，同埋嗰啲好大聲、好刺激嘅聲音咁樣。咁細個亦都食慣好嘢，所以當食到好食嘅嘢，我就好開心啦。同埋我嘅畫面就係咩時候屋企人係最開心咧？就係每一日食晚飯嘅時候啦。再開心啲嘅就係喺喜慶嘅時候咧，大家圍埋一齊，好期待，已經坐咗喺度傾偈，好期待嗰啲嘢食嚟到嘅時候，大家話開飯啦，然之後大家就會夾餸，跟住就會講邊樣好食，邊樣唔好食，邊樣嘢下次可以再做好啲，邊樣嘢可以下次買，今日條魚好靚，啲菜好好食喎今日。同埋咧，我特別好記得咧，就係煮餸嗰個人咧，一定會俾人讚辛苦啦，你今日煮得好好啊，哇真係好犀利啊咁樣樣。於是者咧，呢一啲嘅回憶咧，就成為咗我日後好想做廚師嘅嗰種期待。不過有一個問題，我就問自己點解每一個屋企咧都會經歷呢啲咁開心嘅時間，但係我特別睇重呢一樣嘢，
甚至乎去到中學嘅時候，我嘅興趣仍然係煮嘢食。我記得我中學做過一樣好好笑嘅嘢，啲同學會覺得我係傻嘅，但係我就喺我中五嘅時候好得意地覺得自己斬雞好叻，整咗個海南雞飯俾我嘅老師食。我都冇理大家嘅目光，甚至乎去到我大學要揀科嘅時候，我都冇特別去諗我嘅前路，亦都冇聽側邊嘅人嘅意見。我就好想煮嘢食，好想成為一個好好嘅廚師。所以我要問自己一個問題：點解我咁鍾意煮嘢食呢？我嘅童年有美好嘅一面，但係喺黑暗嘅嗰一面呢，係我一出世嘅時候，爸爸媽媽就離婚，咁但係佢哋都同一間屋裏邊住咗11年，當中嘅嗰啲嘅拉扯，我好記得，係好痛苦，好記憶猶深，嗰種關係嘅撕裂，要睇眉頭眼目去生活，作為一個小朋友，係一個好痛苦嘅經歷。特別係我最歷歷在目嘅一個片段，係因為爸爸媽媽佢哋嘅工作嘅時間、作息嘅時間唔一樣，所以佢哋基本上好少會喺屋企度交接。佢哋慢慢都養成咗一個互不相干嘅習慣。有一次呢，就係爸爸嘅衫喺洗衣機裏邊，媽媽就要將佢嘅衫去擺入洗衣機裏邊洗。當媽媽見到爸爸嘅衫喺度嘅時候，媽媽就發癲，就將爸爸嘅衫抌晒落垃圾桶，然後佢咆哮，佢尖叫，喺一個咁樣嘅環境裏邊嘅時候，我好想人開心，我好想關係唔好破裂。有見到嘅係煮嘢食喺嘢食嘅嗰個連結裏邊咧，人係可以揾到回憶，人係可以揾到滿足感，揾到快樂。就算係一刻嘅滿足感，我覺得都係一個治癒人心嘅時間，使到我哋可以冇咁痛苦咁樣去度過嗰啲好痛苦嘅時刻。而我自己亦都透過煮嘢食時候畀人讚，鍾意煮嘢食嘅形象就建立咗我嘅人，建立咗我嘅 identity。所以我入到大學嘅時候，就更加追求點樣去煮到一個好食嘅餸，去睇好多唔同嘅食譜，甚至乎出去見識，去請教人，去不留餘地喺學校用盡晒我可以用嘅時間去精進我嘅廚藝，然後亦都用我學餘嘅時間咧，去到拍片啦，去到山上面煮嘢食，我好鍾意戶外煮嘢食。於是乎喺嗰個 YouTube 盛行嘅時間裏邊咧，我就有好多有唔少嘅 subscribers。咁於是乎就
飲食男女就邀請咗我做訪問啦。我自己亦都參加咗好多國際嘅比賽，漸漸地我呢個就成為咗我係邊個。然後我亦都好捉緊呢樣嘢，甚至乎我覺得呢一樣嘢係讓我一個好痛苦嘅生命裏邊揾到意義。喺我身邊嘅朋友同學都揾唔到意義嘅時候，我好似揾到咗。作為一個信二代，由細返教會返到大，其實我唔係唔知道要凡事將神擺喺我嘅生命中嘅第一位，又或者係講緊所有嘢都係圍繞住基督，圍繞住嗰份嘅恩典而活。但係偏偏我今日回望返喺我童年到去我大學嘅時間咧，我都係將唔同嘅東西放得先過上帝，係因為我覺得嗰啲嘢可以找緊，可以捉緊。於是者上帝就喺我大學3年班嘅時候，佢好想我經歷佢嗰份大大嘅恩典，佢就讓到我嘅朋友咧，一位朋友去邀請我去參加一個短宣，而呢一個短宣係改變咗我嘅生命。我呢個朋友係喺土耳其度宣教咗1年之後，佢返到嚟香港，好想去到推動香港嘅青年去到宣教，咁我就成為咗佢嘅目標，我就成為咗佢嘅 target。咁由細至大都返教會，所以我對短宣亦都唔陌生嘅。咁特別係我中學嘅高中嘅3年裏邊咧，我都有返上大陸去到幫手短宣，去到做青少年營會嘅組長咁樣。所以呢位朋友去到邀請我去到短宣嘅時候，佢就話：你會唔會有興趣去到中東短宣啊？所以對我嚟講就係換咗一個地方咁簡單嘅啫。咁我就應承咗佢啦，咁原來咧，參加呢個短宣之前咧，要參加一個短宣課程，目標咧係好想透過我哋認識神嘅心意，去擁抱宣教嘅異象。咁我好記得喺呢一個所謂短宣課程裏邊咧，最記憶猶深嘅係好多弟兄姊妹們，我身邊嘅弟兄姊妹們帶領嘅人講員啦，我嘅組長啦，我嘅同學或者弟兄姊妹們，甚至乎帶敬拜人，佢哋俾我嘅嗰種生命力係我冇試過喺其他地方看見過。嗰種生命係唔係你可以喺台上面扮出嚟嘅嗰一種，而係佢喺台上面係點樣，佢喺台下邊都係點樣嘅生命。我記得佢哋係嗰種禱告嘅心，佢哋呼求神啊，你可唔可以用我嘅生命去到一啲冇人去嘅地方，去到搶救靈魂？佢哋為着未得之民嘅嗰種禱告，為着自己仲有好多擺唔低嘅嘢，佢哋對神嘅嗰種呼求係令我覺得好驚豔，同埋我好想擁有一個咁樣嘅生命。而係呢一份嘅生命咧，讓到我好想同呢一班人同行。
我好想同佢哋一樣經歷嗰份神俾我哋嘅嗰種火熱。咁於是者我就去咗中東短宣啦。咁去到中東嘅時候，我經歷咗兩樣嘢。第一樣嘢係望到個城市嘅環境，用咗2個星期去到看見原來一個冇基督教嘅國家係咁樣嘅喎。長話短說就係，當我哋知道我哋今日嘅社會係因着基督教嘅緣故，政治去到思考我哋應該要點樣做，乜嘢唔應該做，裏邊所建立嘅國家，所建立嘅制度，但原來一個唔係基督教嘅國家係咁樣嘅喎。咁第二個咧就係去接觸到當地人嘅生命嘅時候咧，佢哋對於生命嘅嗰種絕望啦，佢哋原來真真實實作為一個伊斯蘭教徒，佢哋真係活喺個恐懼裏邊。嗰陣時咧，我哋係唔俾用手機嘅，所以我哋要花好長嘅時間咧，去體驗同當地人相處嘅時間啦。我哋要喺一個城市搭去另一個城市，可能係要講緊花2個鐘頭、3個鐘頭，甚至乎我哋有試過係要花6、7、8個鐘頭去 travel。而喺過程裏邊，原來好真實咁樣去經歷父神咧係點樣去想愛呢一班嘅人，就正如過去我嘅生命一樣，神係點樣去贖回我嘅生命，使到我嘅生命係經歷嗰份嘅恩典、嗰份嘅豐盛，而活得平安又盼望。咁所以我返到嚟香港嘅時候，我就同樣咁樣去分享。我喺台上邊就同會眾分享嗰個主題就係我見到父神點樣去愛佢嘅子民，佢所創造嘅人。但好景不常就係當我分享完嘅時候，我哋有一班朋友要去做檢討。有一位姊妹就同我講：我好唔滿意你嘅分享，因為喺你嘅分享裏邊，你只係講一啲你過去咁多年都理解緊嘅嘢。你知唔知自己講緊啲乜嘢？佢嘅意思係，原來佢發現喺我嘅分享裏邊，我只係講，但係我嘅生命冇被改變。我冇行動上、思想上嘅改變，所以其實我只係認知上邊知道，然後因為要分享，所以講出嚟。其實我係好被冒犯嘅嗰陣時，嗰種嘅冒犯係令到我好唔舒服。但我花咗3個月嘅時間去慢慢消化，到今日我好多謝呢一位嘅姊妹，因為佢咁樣去冒犯我，其實佢係提醒我，所以我知道一樣嘢，就係神好想用我嘅生命去到回應佢，去到服侍嗰啲未認識基督嘅人。我要學嘅功課就係放低我自己，轉移去將上帝放喺第一位，將上帝放喺我所有事情嘅中心，
咁樣我嘅生命會顯得更加唔一樣。喺呢3個月裏邊，我看清楚自己，明知上帝呼召我，但係我都唔想去回應嘅原因。但係咧，我都未敢去同上帝講，我好想回應佢，我好想去服侍佢。於是者，我又想再去多一次嘅短宣，去睇下神究竟同我講啲乜嘢，或者我會經歷啲乜嘢。咁我記得我去到土耳其，喺呢個土耳其短宣裏邊，我認識咗一個敘利亞難民嘅家庭。呢個家庭佢哋住喺一間好舊，好似就嚟冧嘅屋裏邊，然後好多人。喺呢3日裏邊，我哋同佢相處，同佢食飯，又煮嘢畀佢哋食，又同佢哋傾偈，又同佢哋一齊出去玩。但有一樣嘢好記得嘅，就係啲男人永遠都喺度食緊煙，或者佢都有一啲時間唔食煙，就係同我哋出去玩好開心嘅時間。咁喺3日裏邊，總之佢哋喺屋企就會係咁食煙。但我就要問一個問題：點解佢哋食煙？其實佢哋食煙嘅原因係因為佢哋敘利亞難民打內戰，去到土耳其受盡歧視，甚至乎佢哋冇能力去到供養佢哋嘅家庭，因為政策嘅緣故，因為佢哋身份嘅緣故，因為佢哋學識嘅緣故。所以佢哋面對壓力嘅時候，佢哋唯一嘅紓壓就係不停食煙。唔似得香港咁樣，你可以食煙，你可以飲酒，你可以做好多唔同嘅嘢。佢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不停地食煙。所以嗰種好單一性嘅衝擊，我去面對住嘅時候，我就好明白。其實對於我嚟講，煮嘢食都一樣，係我喺呢個世界裏邊揾到一樣，喺呢個世界看似係一件好嘅事上面，實質上我係沉迷咗落去，我係用呢一樣嘢去滿足我自己嘅心。而我見到呢一個家，呢一班嘅男人，喺唔認識上帝嘅時候，佢哋嘅嗰種痛苦，原來人呢，離開咗嗰位嘅造物主，係真係好痛苦。所以第2晚嘅時候，我喺靈修裏邊，我就同神講：主啊，我求你用我嘅生命，就算我死，我都好想服侍佢哋，叫佢哋認識基督你。做咗呢個祈禱之後，我就知道我要回應上帝，成為一個全職嘅宣教士，去到一啲冇人去嘅地方，去到一啲被遺忘嘅地方，去建立教會，去讓人認識基督，以至到佢哋嘅生命可以得着嗰份豐盛同恩典。而喺蒙召之後，就發生咗好多有趣嘅故事。我哋換一個視角再睇睇。其實應該2022年都好多人同我講，喂認識一個弟兄叫刺身嘅喎，比較 personalize 嘅應該係 Dam Game 嗰次啦。Dam Game 嗰次完咗之後，啲同工話：有班人好似好有組織咁樣去抄牌喎，咁樣啊，咁啊引起我嘅注意啦嚇。
好似 Damn Game 之後我都冇理你嘅，係啊，我咁啊係咁噶啦，即係後生仔做嘢有陣時就唔係好識規矩啊，唔係好有諗法，即係可能都好簡單，跟住就收電話啦。收到幾個教會宗派都唔係幾個，係每個禮拜有幾個咁，你都好努力啊！咁其實你探完嗰啲教會，啲教會又打俾我問到咩人嚟㗎，咩組織嚟㗎咁啊，跟住有一啲宗派啦，就邀請我，喂你真係要有啲立場喎，聯會有啲聲音喎，如果唔係教會唔識去 handle 喎，咁所以我就發布咗個聲明嘅，又講下啲我裏邊嘅內心世界啊嚇。咁其實我聽到咁多個機構教會打俾我咧，我真係喺度正啊！呢個哇，呢個弟兄好得喎，真係大學生未畢業嘅魄力、執行力熱心係尤甚於自己啊！即係我都覺得我20幾歲或者我10幾歲都好熱心。咁我覺得哇，呢即係我真係諗下，哇呢個魄力係我見嘅傳道人中冇啊！咁所以咧，跟住又收你電話嘅，咁你電話亦都係你好多關心好多關心唔同嘅人啦咁同埋對啲事你係問嘅。我前後我唔記得咗啦。咁但係咧，嗰一次你上嚟我辦公室坐呢度嘅時候咧，其實我最關心嘅係你兩個人嘅人。其實咧個機構係有人講咗啦咁等佢哋話啦咁但係當然對於你哋嚟講，好想有一啲concrete 嘅proof 咁我只可以兜個圈講，我喺日本我自己面對異端或者面對基督教嘅極端，我嘅經歷咁我最多係講咗咁多，因為我唔係一手去認識嗰個機構，咁我一手認識我日本嘅極端帶嚟嘅禍害咁。我最多係講咗嗰個部分，亦都講我自己面對宗派同機構嘅不和，我喺裏邊嗰個糾纏同埋掙扎同埋帶嚟嘅痛苦。我一路傾嘅裏邊咧，我係諗翻我自己嘅痛苦我真係經歷過好多呢啲好無聊嘅批評論斷啦咁啊。但係嗰個機構還嗰個機構，我講緊我。但亦都有日本嘅異端極端帶嚟教會同教友同牧者嗰啲嘅痛苦咁啊，咁所以我一路傾嘅裏邊，我係痛苦嘅，係啊，我裏邊係 breathing 啊。其實咧，因為嗰啲 memory 全部好鮮明一路傾好鮮明。咁所以我關心嘅係啦，我喺日本我最痛苦係人受傷啊，嗰啲朋友嚟嘅，嗰啲朋友。啲羊嚟嘅，佢哋全部都好慘，教會好慘。咁所以我裏邊嘅 breathing 係我擔心人多一啲咁所以我冇嘢好講咯。咁我俾嘅意見就係返教會問下愛你嘅教會嘅意見啦咁竟然你聽你係好快行動㗎。我印象應該係好快嗰個時間性，我都覺得對我嚟講係震撼。我冇乜講，係行動嘅人啦，係好善思嘅人，係我好欣賞個位係你係願意唔用自己嘅本位去諗嘢嘅人。呢樣嘢係我唔知係咪叫 paradigm shift 啊，但係你係 shift 到嘅。你可以聽完個意見之後咧，抽咗出嚟望翻落去，俾自己個意見，然後做咗一個唔係你本位意願嘅行動。唔知你明唔明我講乜啦？應該明。呢個 ability 我覺得係
係一個成功人士先有嘅嘢啊！呢個係好難做嘅，呢個係嗰陣時20歲、22歲，係20歲人係好難。我覺得呢個好欣賞嘅，其實係咧咁之後，我裏邊好多代禱嘅，為你去祈禱嘅而我嘅祈禱係，其實你嘅傷痛我都傷嘅，我唔係因為我傷，我係感受到嗰種痛嘅。我祈禱嘅時候，我覺得好痛或者我試過類似經歷，我覺得我好痛，所以我好多為你去代禱。咁最簡單嘅同行啦，或者就係睇住你行啦。咁其實你自己唔會行，簡單指一指啦，指一指咁，係啊。咁而你行嘅路亦都唔係我嘅路嚟嘅。我諗認識呢兩位牧者，當初係面對好多嘅掙扎，同埋特別係同羅牧師嘅嗰個關係，一開頭係好多嘅拉扯，同埋好多嘅唔明白啦，有因為事情嘅大家嘅角度唔一樣啦，但係有一部分係講緊個世代唔一樣嘅時候嘅嗰種同行嘅困難啦。咁點認識啊？咁其實都個過程都幾特別嘅。咁話說有一次應該冇記錯，好似去講道咁，跟住咧有個年青人就走嚟同我講啦，可唔可以嚟我 office 同我傾下偈啊？咁跟住於是就約咗去 office 啦。咁跟住佢就同我講，佢話咧佢係由細信主信到大嘅。咁初都覺得個信仰冇乜特別，但係佢咧就去入咗大學之後咧，咁就認識咗一班好火熱嘅基督徒啦。咁佢哋火熱程度都令佢好激勵嘅。咁所以咧，佢就邀請我去參與佢哋即係恆常嘅聚會啦。咁就係因為有一次咁都膽粗粗咁就應承咗去參與呢個聚會之後，咁認識咗阿希治啦。咁喺佢自己教會裏邊，咁佢就舉行咗一個小組，咁喺呢個時候就認識咗啦。嗱，我覺得我又都比較少見咁樣嘅年青人，咁咧亦都可能大家有啲擔心啦，究竟係咪即係你係咪個信仰係咪正統啊嗰樣嘢？咁當時我就喺度諗，其實如果呢班年青人好愛慕聖經嘅話咧，其實即係佢已經都唔會走得去邊嘅。咁所以基於咁嘅原因，於是我就有感動啦。咁我記得係有一次祈禱，咁有感動。咁於是我就提出不如同大家定期1個月查一次聖經咁啦。係啦，咁就係事緣就係咁啦。咁最後就都邀請佢哋去分享一下佢哋點樣去同，特別係我呢個年青人同行啦，亦都係講緊同呢個世代嘅年青人同行，佢哋睇見啲乜嘢嘢。咁我都觀察到咧，好多牧者或者做年青人嘅牧者咧，甚至我自己都係咁嘅，都曾因為你。當然你好有心，所以你就想即係好有負擔就嚟做年青人工作啦。咁但係當你好有負擔嘅時候咧，你好不其然咧就會對啲年青人好似自己啲仔女咁緊張。係啦，咁當你好緊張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好驚佢哋有啲行差踏錯啦。咁特別你自己有時有啲過來人咁嘅身份，咁所以咧你見佢好似有啲個趨勢會行差踏錯，咁跟住你就好想快啲避免呢件事發生，咁跟住咧就可能就講咗，即係教導咗先啦。咁我覺得呢個係我以前都會咁做，我都睇好多教牧同工都會咁做嘅。咁但係咧，我後尾就觀察到咧，其實好多嘢都係要經過一個過程，同埋經歷過一個 learn from 嘅 experience 嘅個情況。咁我覺得預先講有時係冇用嘅，即係諗翻我自己都係咁啦。可能有時都要真係踏出咗，你真係碰個釘，你先會知死。咁所以咧，當我明白呢個道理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我就
可能我就冇咁緊張啦，我就會覺得 let go。咁我 let go 嘅時候，同埋我係覺得我信得過上帝，我覺得神愛佢咧，佢一定係會用任何方法咧去挽回佢嘅。咁所以我覺得唔使我咁緊張喺度咁快出手，咁我出手仲破壞咗成件事咁啦。咁我覺得我慢慢就有咗呢個意識啦。咁跟住當我有咗呢個意識嘅時候咧，咁同埋咧，我發覺咧，我唔知可能你問我有咩唔同，我覺得我個人都係夠白痴，即係我咧成日覺得我唔會覺得我自己年紀大啲，咁人哋年紀細啲，我就會叻過佢多啲。我好少有咁嘅感覺嘅，即係我無論大細，我都覺得佢都叻過自己。咁所以咧，咁當佢有啲咩嘢講出嚟啊，有啲咩行動啊，或者嘢發表咧，咁通常我唔會點 comment，我都係會聽下先，我聽下先，跟住我往往咧聽完之後又覺得有啲新角度，自己又刺激到自己咁樣，咁我覺得反而我覺得同啲年青人嘅呢個傾偈啊，相處落去，我自己得益，即係不斷好似有人袋錢入我個袋咁嘅感覺咁咯，咁我覺得同埋咧，我覺得咁樣嘅情況底下咧都係好嘅，因為咧我成長嘅裏邊咧係好憎人哋當我小朋友嘅，特別係父母咧成日當我即係幾大年紀都好咧，都係當好細個咁樣。咁我就好憎呢個感覺咧，咁我就所以我就唔好想加諸呢個感覺俾啲年青人，即係成日如果佢哋成日喺我面前，佢哋會覺得好細個，我覺得係我嘅失敗咯。即係我覺得我覺得係其實佢應該。好啊！佢哋知嘅嘢又越嚟越多，其實佢哋應該傑出過我㗎嘛，係咪？咁所以我如果成日睇佢好細個嘅時候，咁其實佢同埋加上而家呢個世代嘅人都傾向自我形象係即係好多比較底下，其實都就算你幾叻，其實你都偏低。咁所以我覺得我唔想又踩多腳落去，咁就即係。令到個年青人覺得自己好似成日好細個，好似唔成熟咁咯。咁反而我就係調轉，我覺得即係如果我作為年長啲嘅人，我覺得即係能夠俾多啲機會佢哋發揮，咁自己又可以偷下懶，即係唔使係自己可以 hea 下咁樣。咁其實佢哋又可以發揮，咁我覺得或者係教會有問題。唔係年輕人有問題，年輕人係冇問題啊！年輕人好正常，年輕人問問題係正常，年輕人想去宣教係正常，年輕人唔知咩係宣教都係正常，係嘛？我唔覺得年輕人有問題但係教會對宣教嘅教會對牧養年輕人上面出咗問題唔好講年輕人個問題，因為年輕人冇問題。香港其實咧，我唔覺得香港教會宣教又好有問題咁呢個我哋要從個歷史嘅演進發展到今天跟住我哋要去展開明天嘅咁所以我唔覺得係。所以個問題唔係個有問題啦，而係發展到今天嗰個軌跡係點樣樣？呢個軌跡有啲咩限制如何去突破咁樣樣啦咁我真係去好多教會去講差傳係咪？咁去教會講差傳會問你教會點做？有冇做差傳啊？咁啲教會話有，我有做差傳。咁你做啲咩啊？我有做差傳主日咯。咁呢個係個問題嚟嘅我有做差傳主日就有做差傳講差傳同做差傳係兩碼子嘅事啦。咁但係咧，我哋又要明教會本位去諗差傳咧，其實佢真係諗唔到嘢喎。教會本位去諗差傳冇，其實我哋去短宣都好啦，短宣我哋都係，我真係問好多短宣隊員
短宣領隊同短宣隊員，甚至乎問差會搞短宣嘅人，咦嘅工場嗰度嘅事情係點啊？咁啲短宣隊員同埋領隊咧，都係講緊咧，佢哋有咩得着，佢哋有幾興奮，佢見到一啲嘢嚇，好 encourage 到佢，佢都係從短宣隊員本位去睇宣教。短宣係咩？好 encourage 到我教會咁。唔知你明唔明我想講乜咧？我嘅問嘅問題係：你見到工場嘅需要係啲乜？佢答嘅答案係呢個短宣好 encourage 到我哋教會咁，因為大家睇嘅視野唔同，就係佢去到工場都睇唔見工場。我哋有啲短宣隊去到非華語、非英語嘅地方，即係好多泰國、柬埔寨、日本係玩到非華語、非英語㗎啦。佢翻嚟嘅反應就係話：我要學好啲英文，以至我可以同人溝通。OK， 非華語、非英語嘅地方，你唔諗住學當地話同佢哋溝通，你係諗住學英文同佢哋溝通。短宣都好啦，香港嘅教會搞短宣嗱呢好好噶啦。香港教會如果肯做差傳年會，肯做短宣其實已經好好啊，係咪？喺香港嘅教會嘅裏邊，咁但係佢哋見到嘅就係睇唔到當地人嘅需要，睇唔到咩叫委身。但係教會係會教會嘅委身連續3年去同一個工場已經好委身，但係真真正正喺宣教嘅委身唔係連續3年短宣去同一個工場係講英文啊嘛。咁所以真真正正嘅問題，我哋睇唔見咯。我哋淨係睇見自己睇見嘅嘢，亦都唔去冇能力去。所以我話你叻咯，你係跳出自己本位去睇嘢嚇，咁好難咁點樣能夠跳出短宣隊本位去睇嘢咧？即係傾咗好多，聽咗好多短宣肯做短宣已經好唔錯，都係講緊去短宣有得着咁去短宣鼓勵到自己教會嘅會友都好都咁嘅神。但係如果係呢一種嘅思維，俾多20年都係咁樣嘅。睇唔到又睇唔到嘛。你同唔同意咧？係呢一代嘅年青人咧，即係我諗係因為唔止講緊宣教嘅，即係我覺得佢聯繫住另一個